網絡營銷入邊咧，我哋成日都話我哋要 be a consultant，我哋提供一個解決嘅方案，我哋就唔做 sales 嘅行為，即係唔會話對方唔知道佢嘅需要嘅時候，你走去主動提供一啲嘅產品資訊俾佢，咁呢個係 sales 嘅行為。咁但係點樣可以做到一個好嘅 consultant 咧？其實都係要透過咧係言談之間啦，我哋要發現對方嘅痛點。咁但係咪就係漫無目的咁樣去發現對方嘅痛點，即係撞到遇到咁好好彩啦，咁我知道對方嘅痛點。其實唔係嘅，我哋其實係有一啲嘅方法嘅，例如我哋最簡單咧就係問對方：咦，你有冇做過自己嘅生意啊？Have you ever started your own business？咁通常就得1002個答案嘅啫。哦，有啊，咁樣，哦，非常之好啊，咁樣係咪多個 locations 啊？哦，唔得，即係咁點解唔得啊？咁你又會知道佢個痛點啦。哦，係啊，好多 locations 啊，咁你又可以問：咦，咁有冇諗過喺第二個 country 啊？咁樣即係直至到問到一刻就係、哦唔得咁嗰個佢嘅 obstacle 其實就係你可以 step in 可以俾你嘅 solution 俾佢啦。咁如果佢話：唉，我做嗰個生意唔 OK 啊，失敗啊，所以唔點啊，即係譬如可能好難控制個 cost 啊，好難請到人啊，好難 control 個 inventory 啊咁樣。咁其實你亦都係可以提供一個嘅方案俾佢，即係當然係 network marketing 啦，即係平靚正啦，係咪？譬如有啲人又話即係做唔好啊，做嚟做去都係一間啊，跟住做得好咧就老闆加租，即係業主加租等等。咁你亦都可以提供個方案喎，有啲嘢係可以 scalable 噶嘛，係咪？咁另外有一個答案啊，當然就係話冇啊，我梗係唔會自己 start 個 own business 啦，咁我唔得啊，我唔夠錢啊，我冇時間啊，咁樣等等。咁呢個時候又係你可以提供一個 solution 俾對方，話俾佢聽，其實可以係唔需要 quit 你份工啊，或者係個錢可以其實唔需要咁多啊，咁等等。我哋全部個人都有一個方案可以提供俾佢，有一個 solution 俾佢嘅。咁接住就可以就係講啦。咦喂，如果我有個指 third party 啦喎，咁如果我有呢個方案，你有冇興趣知多啲啊？咁樣都好喎。咁嗱，如果係我可以俾一條片你，你會唔會幾時睇到啊？咁樣就係呢一個嘅skill 啦。